擺個雪櫃上面啦，都利用翻我哋呢個櫃啦。呢個雪櫃上面嘅呢個吊櫃咧係非常之深嘅，涉及到比如要有一啲做假天花係可以提前預埋咗呢條銅喉嘅。因為 Hello 各位觀眾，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今日咧我哋嚟到咗位於我哋惠陽淡水嘅一個比較大型嘅屋苑啦，我哋嘅天安龍城啦，天安龍城咧佢係分3期開發嘅，依家都有賣緊第3期嘅。我哋依家現時企緊嘅位置咧係天安龍城嘅2期，呢度交樓都時間比較長啦，天安龍城呢度啦，整體一個配套比較方便啦，之前心水哥都係住開呢邊嘅，整體一個配套非常之方便啦，買嘢各方面同埋居住嘅環境都 OK 嘅。因為咧呢邊嘅2期啦，交樓嘅時間都比較長啦，所以咧呢邊都做過好多個單位嘅。同樣啦，今日都嚟介紹一套我哋呢個天安龍城2期嘅120平嘅裝修。現時嘅話係一個收尾嘅階段，然之後咧保潔阿姨依家搞緊衞生嘅，搞完呢個清潔之後咧先會進呢個軟裝嘅。所以咧我哋大概一個裝修嘅流程就係我哋呢個收尾階段之後啦，比如軟裝類嘅要搞完清潔先可以入嚟，比如我哋嘅家私窗簾以及一啲軟裝類嘅定製品啦。我哋呢個120平方嘅咧，佢係有3個房，有個入戶玄關嘅位置非常之大嘅，可以完全做一個鞋櫃，完全都係鞋櫃嚟嘅。當然啦，業主都換咗一個大門嘅，呢個不鏽鋼嘅大門。入到嚟嘅話，我哋左手邊就係一個入戶嘅位置啦，同樣做埋咗好多嘅櫃，因為咧成間屋嘅儲物啦，我業主基本上可能都係喺呢度進行一個儲物㗎，然之後咧我哋呢邊嘅話做咗呢個鞋櫃啦，非常之多嚇，呢一排都係鞋櫃嚟嘅，呢邊儲物櫃啦，鞋櫃啦，呢個櫃非常之多，所以一啲生活上要用嘅生活用品啦，完全收納喺呢個位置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呢邊都係封窗嘅，封窗之後啦，我哋有個咩細節啦，我哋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比如我哋遇到封窗個邊上會有櫃，有訂製櫃咧，我哋盡量將條橫梁挨埋個櫃入邊咧，所以咧佢就唔會話挨住個玻璃，到時候咧有條罅隙啲嘢就會跌咗落去㗎。所以咧一啲小細節喺我哋施工，比如做呢啲訂製類嘅產品之前咧，可以提前將啲尺寸考慮入去，後期就更加之完美啦。呢啲係一啲裝修嘅小細節啦。成間屋嘅話就瓷磚80×80嘅令面瓷磚通鋪，係淺淺地嘅灰色，所以咧入到嚟成間屋啦非常之明亮嘅。如果有中意呢啲 feel 嘅話，可以參考一下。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冇做太多特別嘅花巧嘅裝飾。我哋白色嘅牆身啦，我哋呢個走邊啦，加上我哋呢個防眩嘅呢個深杯筒燈啦，做一啲洗牆嘅效果，同埋咧上面一個向上滲光嘅呢個線形燈啦，做個呢個疊級啦，有少少層次嘅，係嘛？所以我哋睇上去非常之整潔明亮，呢個感覺非常之好。到時候咧軟裝入嚟嘅話，效果都非常之靚嘅。入到嚟廚房嘅話係做咗一個3聯動啦。我哋3聯動因為有睇開心水哥嘅片都知道，3聯動嘅話係保證咗廚房嘅一個出入空間嘅呢個闊度啦。因為咧呢度都要擠翻個雪櫃嘅，所以咧我哋3聯動嘅趟門趟喺呢度啦，完全係唔影響嘅。所以咧呢個出入廚房嘅呢個闊度都非常之大嘅。呢邊嘅話就包埋咗我哋一個雪櫃啦。呢度會擺個雪櫃上面啦，都利用翻我哋呢個櫃啦。呢個雪櫃上面嘅呢個吊櫃咧係非常之深嘅，係會擠翻我哋一啲比如唔經常用到嘅一啲廚房用品嘅，可以擠喺入邊。但係咧攞係比較難攞嘅，可能要擔梯或者擔凳，因為咧呢個深度確實好深。一般雪櫃嘅話，起碼都去到60-70公分深嘅。然之後咧呢邊嘅話都利用咗少少空間啦，呢邊就比較好用啲，可以做翻我哋嘅呢個儲物櫃啦，同樣都可以擠納好多廚房嘅用品嘅。然之後咧呢邊一個 L 字形嘅呢個櫥櫃啦，原先呢度係一個生活露台嘅，生活露台嘅話就將佢已經剝咗連通咗呢個廚房呢度星盆嘅位置啦，呢度轉角嘅位置，呢度就煮食爐嘅位置啦，整體簡簡單單。
到咗餐廳嘅位置啦，就係我哋呢個餐邊櫃啦，餐邊櫃做咗早餐邊櫃嘅，同樣啦都預留咗呢個管線機嘅位置啦。呢條係管線機嘅喉嚟嘅，到時候管線機裝喺度，然後呢度裝咗比較多嘅插蘇，下邊同樣係呢個儲物嘅空間。呢度到時候擺翻張餐台一盞吊燈吊落嚟簡簡單單。電視背景牆嘅話就係做咗一個木工定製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啦，嵌入咗一個不鏽鋼嘅呢個電視盒黑色嘅整體都比較簡潔上面做咗幾個洗牆燈防眩嘅呢個深杯射燈，然之後咧風管機就擠喺呢個趟門上面啱好利用咗呢個位置啦，風管機係啦。然之後咧入到嚟就係我哋呢個房間嘅位置啦廁所嘅話就係星盤啦、馬桶啦呢個浴屏啦、花灑企缸位置嘅基本上都係咁樣佈局噶啦呢度極側邊嘅呢個油砂玻璃門黑色嘅然之後咧入到嚟呢個房間嘅話呢間原先都係一個相當於空中花園啦有陣數面積嘅呢度同樣都係封咗窗噶啦。呢邊嘅話原先呢度有條喉嘅，所以包住啦所以呢度做翻個呢個書台啦同埋呢邊嘅話做翻咗呢個衣櫃啦。衣櫃嘅話呢啲格式係可以自由格嘅，可以上下區分啦上下區分嚟做呢個掛衣區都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呢邊做咗櫃桶啦，因為呢度嘅話我哋所有涉及到比如要有一啲做假天花係可以提前預埋咗呢條銅喉嘅，因為咧佢呢度嘅飄窗位係做咗呢個假天花，然之後咧加呢個射燈，所以咧佢就要提前預埋咗呢條冷氣喉，然之後咧再封呢個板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㗎啦。同樣咧有啲業主希望個冷氣見唔到條喉其實都好多種方法，比如重新開孔或者提前預埋呢個銅喉根據自己嘅諗法去進行一啲設計提前諗好然之後咧呢度同樣都係一間次臥啦，次臥都係延伸咗呢個櫃嚟做呢個書台嘅呢邊嘅話就全部都係衣櫃啦呢度延伸出嚟少少做翻個書台，到時候咧呢邊嘅話就擺翻張我哋米半床啦，但係做唔到三邊落床嘅。因為咧呢度有飄窗位所有天安龍城嘅話佢呢個飄窗係幫唔到嘅因為咧佢係呢個石屎嚟嘅同樣啦都做咗呢個窗簾盒嘅呢邊冷氣位置啦，所以邊上有啲嗰個朋友啦唔知道石膏線係咩呢個就係石膏線，佢呢個陰角入邊嘅話呢個就係呢個石膏線嚟嘅佢呢種嘅話係做一種層次啦，比如依家有呢啲帶花紋嘅或者呢啲雙眼皮單眼皮嘅成品都有8cm、12cm、15cm都有嘅，呢種嘅話就係令個房間有少少嘅呢個層次可以睇下然之後咧我哋就過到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係一個套間嚟嘅，依家阿姨喺度搞緊清潔然之後咧呢邊同樣都係擺翻我哋一個洗手盆啦我哋馬桶同埋呢個花灑嘅位置啦呢邊嘅話就係一個主人房係啦，阿姨喺度搞緊清潔所以咧啱先我哋睇到嘅櫃啦仲未搣膠紙嘅，所以咧阿姨喺搞清潔嘅時候啦會將呢啲膠紙全部搣晒啦入邊抹到乾乾淨淨同樣啦，包括我哋呢個玻璃係嘛，你睇下我哋阿姨抹呢個玻璃係非常之專業嘅一抹過去真係透晒光，所以抹到非常之乾淨所以咧保潔都比較重要。但係咧好多業主以為我哋裝修完咗之後係咪一次過保潔就可以搞掂晒啦？放心，深水哥可以答你，一定唔係一次過可以搞掂嘅。因為咧我哋搞咗第一次呢個保潔之後啦，我哋會進呢個軟裝啦，比如會有啲安裝窗簾同埋裝家私裝電器一樣係有灰塵嘅。所以咧就會再叫阿姨過嚟搞清潔咯或者自己得閒嘅自己細細睇到慢慢捽就會非常之乾淨噶啦然之後咧呢度仲睇緊片嘅朋友同深水哥點翻個 like 支持一下都可以訂閱翻深水哥嘅頻道深水哥經常都分享一啲裝修嘅案例啦
如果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近期未交樓想過嚟參觀嘅都冇問題嘅，好嘛？如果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入線翻深水埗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可攞啲裝修資料睇下，好嘛？咁我哋今集視頻啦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